佢就係湖南人啦，咁經常湖南同埋深圳兩地要跑嚟跑去，佢都係間唔中一個月可能都喺度住唔到2-3日，所以咧就忍痛割愛啦嚇。Hello， 大家好啊，阿 Ben 啊，咁阿 Ben 咧今日就帶大家嚟到咗整個星河單堤最高嘅一個地方。咁依家我哋所在嘅呢個位置咧係屬於 N 區嘅。咁 N 區咧，咁佢隨住整個地勢嘅一個高低咁樣順序咧，係一直咁樣排落去嘅。咁依家我就喺最高嘅地方，N 區嘅23、24棟呢邊。咁23、24棟咧。落到嚟呢度仲有一台 lift 如果大家驚得話行得太遠係嘛，咁呢一部 lift 咧就可以直接落去，咁然後再落到嗰邊咁我哋可以見到啦，呢邊咧就係亞公頂山公園啦所有嘅綠色植物我哋見到嘅係咪非常之舒服咧？咁呢邊望落去都唔會話差喎。咁除咗可以見到我哋整個星河單堤嘅一個每一個區啦，咁然後呢邊嘅綠化亦都係相當之唔錯嘅。今日又要同大家介紹嘅一套咧就係比較特殊嘅戶型。之前我有出過一條片係 N 區11棟嘅，咁今日我哋要睇嘅咧係24棟3樓嘅一個單位，佢160點幾個方嘅大概160點幾，原始嘅戶型咧係5房嘅一個單位。咁依家咧佢呢個單位就係3樓嘅。咁3樓咧佢又送咗一個閣樓，就多咗一間房可以使用嘅，係嘛？呢個業主係非常之誠心咁嚟出售佢呢一套外房嘅而且所有嘅裝修設計都係非常之時尚，而且用咗最新嘅環保材料。包括埋佢所用嘅燈都係非常之節能嘅。咁講嚟講去講咗咁多，呢套單位要幾多錢呢？338萬就可以拎低啦。咁講完價錢之後，就同大家唔再囉嗦，直接睇翻呢個單位，你覺得呢個單位值唔值？好冇？OK， 咁我哋依家上到嚟咧，呢個係3樓啦。之前我都有拍開有一條咧，都係3樓嘅，同呢個戶型咧係一模一樣咁但係裝修咧就真係爭到好遠啦。OK， 我哋入嚟睇下子母門。咁喺呢個玄關嘅位置咧，好多人咧係改咗做呢樣嗰樣咁我哋可以見到啦，入門嘅鞋櫃呢啲全部都係放置好晒嘅，同埋呢邊嘅鞋櫃都係安排好啦。咁整個窗台咧，佢就全部做晒咗一個封窗處理咁入門嘅話就唔使話邊度啲地方或者會撇雨入嚟咁樣嘅OK， 入嚟睇翻我哋整個客廳先。呢個客廳咧，佢係大概有5.2米嘅一個開間我哋可以見到啦非常之闊落咁我見到呢個餐邊櫃全部都係做好晒嘅。咁呢度餐廳位咧咁首先我哋睇到嘅係一個6人位啦。咁其實我哋咁大嘅一個空間，你就算放多一張圓台都係 OK 嘅。咁整個空間嚟講，亦都唔會話顯得狹窄咁樣嘅。OK， 睇翻我哋廚房。咁佢呢度嚟講啦，點講咧？星河有一個唔好嘅地方就係佢 N 區咧，大部分廚房咧都唔會話太大。咁我哋依家可以見到嘅整個廚房咧係比較緊湊嘅咁雙開門雪櫃，咁呢度做咗一個 L 型嘅操作台。3件套呢啲咁嘅咁我哋可以見到啦，其實業主咧對於居家嘅一啲感覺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嘅OK， 咁我哋可以見到啦，呢度係客廳位啦，客廳咁樣電視機，呢台電視機75寸
其實都唔算話細噶啦。咁我哋可以見到咧咁樣嘅一個擺放，咁望過去啊，睇下家庭影院都係非常之 OK 嘅。最主要嘅，我哋先睇下呢個陽台先，2.2米闊嘅一個陽台嚇，2.2米闊度。咁正常依家好多都係2米闊度嘅啫。咁然後一個9米長嘅一個大陽台啊。咁我哋依家咁樣望出去，因為我哋所在嘅位置咧，基本上就係屬於整個星河地舍嚟講咧，係最高嘅一個點嚟㗎啦。咁所以依家我哋咁樣望出去，唔單止係視野開揚啦，咁整個星河單體你係全部望得到嘅，全部睇晒。咁以前咧，我哋拍過一套咧，就係呢度樓下呢一套啦，即係11棟啊嘛，11棟咁佢嘅視野同樣係3樓，但係根本就冇辦法可比較嘅，係嘛 ？OK。咁我哋依家見到啦，頭先我哋入嚟嘅時候，大家應該會見到個天花吊頂，做咩咁唔同嘅？其實嗱，咁就要同大家又介紹翻呢度啦。因為呢個業主咧，佢有朋友係專門做呢一個玻璃嘅，全部都係出口到國外嘅咁佢就所有嘅呢啲地方都用咗呢一個咁樣嘅玻璃上咗嚟吊頂，咁然後咧呢啲光線咧，咁我哋可以見到啦，呢啲咁嘅射燈仔咧，佢個燈光咧會稍微殘眼少少啦。咁呢啲咁樣嘅一個頂上面嘅玻璃咧，然後再做埋一個燈光嘅話，佢係完全唔會殘眼嘅，而且仲可以達到節能嘅效果。咁我哋依家見到啦，嗱呢邊都係咁樣嘅，包括埋我哋呢一間娛樂室咁我哋呢一間其實都可以作為一個房間使用啦，咁就唔同啦。咁我哋睇到嘅係整個全部都係做晒咗中央空調風管機嘅一個效果嚟嘅。嗱，每個佢都要開，整好晒呢啲燈嘅，係嘛？吊頂咁我哋由呢度上去，再睇下上面嘅一間房先。哇 ！OK， 呢一間房我哋可以見到啦，同樣係咁樣嘅一個吊頂嚟嘅然後風管機中央空調，咁呢邊咧仲有一個衣櫃到頂，全部係有晒嘅呢度咧，我哋見到咧係1.5米嘅床嚟嘅，係嘛？咁仲有一個辦公台，咁如果係屋企有即係話細佬哥嘅話，咁呢度就啱噶啦，係嘛？好啦，整個163個方咁仲有呢一個挑高咧係送嘅咁就做咗呢邊休息區咧，仲有3間房即係話可以作為5房嘅使用嘅。OK， 我哋又嚟睇下。唔係呢度其中一間客房，咁我哋可以稍微瞄睇一下。咁本身6房嘅格局做咗5房，呢度仲係其中嘅一間客房嚟嘅。咁呢間咧就比較帶啲粉紅嘅色調，應該就係囡囡瞓嘅啦。咁呢邊咧仲有呢度仲有一間房仔嘅，咁我哋先睇下呢一間房咧咁我哋可以見到啦咁擺放咗係有啲物件喺度啦，仲有啲書啦，係嘛？咁應該就係一個細路仔瞓嘅一個房間啦，係嘛 ？OK， 咁我哋再睇下呢度係一個公區嘅一個洗手間係咁然後咧呢度係主人房咁我哋見到整個主人房嘅空間都係非常之闊落嘅，每一間房咧上面都係做咗吊頂嘅。咁見到我哋嘅男主人咧都喺度啦。OK， 咁呢度咧就係洗手間嚟嘅。咁好啦，咁其實整個格局
同埋裝修嘅效果，我哋都已經睇得好清楚啦。咁而家我哋再嚟講翻呢一套房，而家目前嘅一個情況啦。咁業主因為經常咁佢就係湖南人啦，咁經常湖南同埋深圳兩地要跑嚟跑去，佢都係間唔中一個月可能都喺度住唔到2-3日，所以咧就忍痛割愛啦。咁大家試諗下，一個163裝修咁好嘅呢一個單位，338萬，咁你話呢個價錢得唔得先？好吧？咁大家都睇到頭先業主都喺度，都配合我哋拍視頻，咁就知道我哋同業主係點樣嘅一個關係啦。咁如果大家有需要嘅，即管俾個電話阿 Ben，24小時按 call。